佢咧，應該係佢虐待咗佢嘅前妻嘅小朋友。咩前妻飛咗佢啊？佢前妻咪推佢落樓梯啊？係咪啊？應該係佢虐待佢前妻嘅小朋友，定係做啲咩出格嘅事？係啊，傻嘢，你未聽清楚？佢兩個係仲係婚姻嘅存續期就已經乜嘢咗啦，而且佢就陀咗人哋嘅小西瓜，可能個前妻即係同佢有拗撬，跟住就即係你聽我講先，嗰陣時啊係因為咧佢哋離咗婚，個前妻咧叫佢嘅老公去佢屋企嘅個前妻屋企食飯先會嘈起嚟。唔係啩？你仲核突？你到底你到底聽咗乜嘢㗎？啊呢個鄉下妹，佢唔係話佢前妻啊叫佢現任嘅老公嘅時候啊，即係以個小朋友做藉口叫佢上佢屋企食飯咩？飲湯咩？你係咪搞錯咗啊？一開始佢係未嚟嘅，佢有佢嘅家庭，佢有佢嘅家庭。後尾咧，佢哋兩個同學聚會就有咗，就係咯。咁佢有咗之後咧，佢係同佢嘅先生咧就離咗。咁佢哋嗰邊我唔知離咗未啊？咁然之後咧，人哋個太太咧就走去就同佢嘈，就嘈到呢個肚唔見咗，然之後再離，佢就要求人哋離，係咪咁啊？我講得啱定係佢得啱啊？唯有而家咧，佢成日話佢前妻成日叫佢老公上佢屋企飲湯啊嘛，話攞個小朋友做藉口啊嘛。老數弟咩？喂，小圓姐姐，係，你係咪啱先嗰個姐姐啊？係啊。咁我講得啱啱啊？我講得啱定係嗰個鄉下妹講得啱啊？你個 BB 係即係離咗婚之後有嘅，定係未離婚之後有？婚姻存續期間有咗人哋嘅小西瓜，唔係幾時落嘅？係同學聚會嗰陣時，一次偶然間有嘅。佢都唔知聚咗幾多次㗎啦。咁佢前妻推你落樓梯嘅時候咧，你同你現任嘅老公結咗婚未？咩現任啊？梗係未啦，佢哋都未嚟啊。未啊？哦。都話我係同學聚會嗰陣時偶然遇翻嗰個同學，跟住尾兩個人就開心飲大咗，跟住尾咁樣發生呢啲。你唔止發生一次㗎啦，呢啲嘢。小明姐姐呢啲好正常啊，係咪啊？冇理由一個人抱住一棵樹㗎，邊個女人冇兩三兩個啫？喂，唔係我問你，嗰時你咪揾佢前妻去嘈，佢先會推你。咩嘅意思啊？邊個女人冇三兩個？即係咩意思啊？即係你嘅意思就係結咗婚我仲可以有幾個？嗰間個人咧有冇好似呢啲咁啊？只不過佢哋夠唔夠膽人啫嘛。我個人性格咧就有嗰句講嗰句，我夠膽人就夠膽做。即係，但係我老公咧只係拉嚟兩個。啊！佢話乜鬼啊？點樣知？老公只有兩個，就係因有咗先之後同嗰個離，跟住咪同依家呢個咧又揾翻佢前夫，到前妻，所以我就因呢件事好嬲，而且我又係因佢冇咗小朋友，而且我呢一世人都冇嘢做媽咪。你唔係有個小朋友啦咩？而且我個前夫又唔等我翻去探我嗰個仔。所以我依家兩頭唔到岸。唉，俾佢彈咗槍先。小圓姐姐，你幫我分析下啦，大家都係女。分析下，後邊嗰段婚姻好難走。你唔覺得我好可憐嘅咩？你唔覺得我好慘嘅咩？你講啊，你話俾佢知有幾可憐咧？我繼續聽緊。咁你當時講好嘅嘢就要執行㗎嘛，係咪啊？咁你依家咩意思啊？成日揾佢個仔嘅過橋，仲有小圓姐姐，你知唔知道啊？佢仲偷偷地瞞住我啊，轉銀紙俾佢，又唔單止轉一次，轉咗好幾次啊！而且嗰啲數字啊都未轉得好似我咁520啦，13140啦，你諗下。明白。哦，然後咧？然之後佢懷疑啦，懷疑出軌啦。呢啲係我嘅問題咩？呢啲嘢係一廂
情願噶嘛，係咪啊？咁你分開就要分得清清楚楚先係噶嘛，你有咩理由突然間走翻一齊啫？以此啊，小圓姐姐，你知唔知道啊？咁你諗下，我發現啊，佢肯定係會發下脾氣，唔係好正常噶。你知唔知佢點罵我啊？佢話我而家好似罵街咁喎，然之後佢仲要打我喎。咁有冇打？就係打我先至揾你傾訴下咋，揾你幫下我啦。嗱，因為我彈咗槍，我唔夠膽點講嘅，你不如睇下我哋嘅評論區啊，好唔好？喂？喂？覺得咧，你覺得佢係點樣咧？我覺得啦，你覺得咧，小賢姐姐，佢要我個人認為咧，佢哋唔即係點講咧？與其係咁樣嘅，你不如重新開始啦。如果你再糾纏嘅，嗱，我同你講，佢呢個男嘅，佢會繼續去翻佢前妻嗰度嘅，佢會繼續睇翻佢自己嘅小朋友嘅。其實講真嗱，愛情係美好嘅，拍拖嘅時個個都好嘅，你睇我好，我睇你好。當真正佢而家佢個怨氣咁大，佢仲要同埋呢個男嘅喺埋一齊，佢久而久之日佢就覺得呢樣唔得，嗰樣唔得，所以個男嘅覺得佢係怨婦咯。咁而且咧會到時候咧變成互相思考，佢都覺得我已經喺你身邊啦，我已經係唔要嗰頭家跟住你喺埋一齊啦，係咪？即係大家都有怨氣嘅情況下，佢突然間咁樣對比，覺得誒原來前妻先係最好嘅，咪死咯！所以我覺得如果佢真係想呢段感情真係行落去就真係全部包容，要麼你一直包容，要麼咧你就放手離開。其實佢根本都唔知喺呢件事情上最慘係邊個。你等佢連上梁我先同佢講，佢根本冇意識過最慘係邊個。你覺得佢最慘咩？我覺得佢唔係最慘。最慘係邊個？佢細路啊，10幾歲就冇咗媽咪。你覺得佢個細路大咗仲會認佢咩？你唔覺得好可憐嘅咩？係咪好好一頭家？我媽咪為咗愛情抌低我。有首歌叫做咧，有首歌我開頭叫做乜嘢？再度重遇你，可喜也可悲。嗱，小圓姐姐你講啦，佢前夫唔俾佢見係情有可原。佢而家唔係因為佢前夫見唔見佢嘅小朋友啊，佢而家係在乎佢而家人哋佢而家個老公嘅前妻啊，同埋個小朋友去不斷咁樣去揾佢個老公啊，你聽唔聽得明啊？我哋講嘅因果關係咯，佢而家就覺得佢自己兩頭唔到岸，佢而家咧就等於佢嘅前妻咧就變成咗2+1。係啊，佢個仔咧就係中間嘅橋梁，佢個仔咧應該咧就渴望咧呢頭家回歸，但呢個女仔咧佢自己冇得生，佢個心裏邊唔平衡，好難受，佢覺得人哋破壞緊佢頭家，佢已經扭曲咗啦，佢心理冇得聽嘅，佢聽得入就聽，聽唔入我哋都幫唔到佢，佢扭曲咗噶啦已經，所以人哋你諗下兩夫妻愛情嘅結晶，點解話有細路仔先係一個紐帶咧？咁人哋細路仔想見爸爸好正常嘅喎，正常到不能再正常嘅喎。唔通佢好霸道啊！呢個女人，我都唔想講。佢想所有嘅嘢都係要按照佢嘅意願去做去安排。老實講，如果佢依家佢話佢翻屋企食飯，佢反感，但係佢啱啱出去食飯。如果每個星期出去食一餐飯，同個前妻嚟聽下，佢都會有意見嘅。所以個女人都有意見嘅。咁其實，喂，松松，你覺得啦？佢係咪佢個仔最慘？唔係話佢慘唔慘啊？其實係個嗱，如果企喺佢嗰個角度咧，佢會上嚟對話。咁你冇意見嘅咩？你個老公去翻你嘅前妻嗰度，你有冇意見咧？佢會咁問你喎。我冇做過人小三，我體會唔到啊。哦，我都係咁講咯，我體會唔到 ，sorry。呢個意見我真係唔知。如果你唔係人哋嘅2+1啊，我同你講，而家你唔係人哋嘅2+1嘅話咧，你可以光明正大講你嘅老公，但係你唔係，你係2+1上位嘅，你欠咗人哋嘅。所以呢啲咪叫做嗱，我哋廣東話有一句就崩口人忌崩口碗。咁仲有就係話咧，咁點解咧？我冇咗個 BB 啦，咁我冇咗個小西瓜啦，點解我已經養到咁樣啦？你而家搞到我冇得生某啦，我代你講埋啦，係咪啊？咁點解你係咪應該要老死不相往來咧？但係唔係嘅喎，你冇咗係因為你種嘅因，所以結今日嘅果嘅喎。冇錯啦，就係咁啫。佢扭曲咗。俗稱嘅乜嘢2個字？報乜嘢？應啊，係咯，應咯。咁既然係咁樣嘅，咁咪只能夠隨風而去咯。隨緣啦。咁咪要一齊隨緣啊？喂，介紹嗰個道長俾佢啦，燒多啲香，積多啲德咁樣咯。下半世。個道長話你唔好咩，唔好整下替我道門啊！
倒數第一咪，倒數第一咪。你好，你好，你係分享你個故事係咪？唔係，我想連上嚟應佢正話佢講嗰句説話，佢話係女人都有2、3個男人。呢個唔好講阿峰啊！佢個腳板底條筋黐咗上腦啊！個個好似佢咁㗎。唔係腳板底，係下東南西西嗰條筋黐咗上腦。唔係，因為佢個應該呢個女嘅咧，佢比較直。個個好似佢咁啊，世界一大亂啦。我都話佢而家已經扭曲咗，你好難同一啲扭曲嘅人。呢個女人應該一早去挑撥人哋嘅大婆，去挑戰人哋嘅大婆，所以人哋嘅大婆先拱佢落樓梯嘅。正常係咁啦，正常就係咁啦。但係呢啲我哋就唔再去探究呢啲，費事。呢個女人你睇佢係善男信女咩？唔係，呢個女人好狠，我真係講佢好狠。做得善男信女嘅人都唔會做小三，而且佢仲係不擇手段。佢為達目的係不擇手段，佢可以捨去所有嘅嘢去做到佢自己要做嘅嘢。呢個女人好狠。阿亮仔，你嗰個人咧，你要等等啊！呢個443要慢慢地先至有啊，唔係一下子就咁快啊！我就聽佢講嗰句説話，所以我先連上嚟啫。本來我都唔想連。所以就係話佢一下子咧，佢個心態啊，佢個心態就係咁樣啊。即係佢覺得好多人都好似佢咁樣。即係如果佢將啲咁嘅智商放喺做生意度，佢都應該有啲作為嘅真係。7、4、5、9，我屌鳩死你！我屌鳩你係咩？我哋5、6個女人啊，5、6個男人啊，你。嗱咁樣啦，不如咁樣啦，我就我都講到咁樣啦，直播間嘅朋友仔，我哋等下咧連下一個就係啦，唔連佢啦，好唔好？好，好唔好？屌我使咗成幾蚊雞，真係嘅。好唔好？直播間嘅朋友仔，冇用㗎呢啲人。我覺得呢啲女嘅，你佢根本係毀三觀嘅，何必去傾啫？根本都冇嘢好傾咩啫？自助啲女人唔使幫嘅。冇辦法幫啊，點幫啊？幫佢咩？叫阿生余輝上嚟傾咧，到時候好唔好？有得傾，同佢兩個開個專場啊！到阿生余輝啦，揾個時間叫阿生余輝過嚟，然之後我哋好好傾。連下一個啦，連下一個，唔好浪費時間。用我下。